點樣緊張咧？嗱，依家呢個好緊張嘅人咧，叫做 Alicia 鎖匙。你哋一定係問水禮德係咪？水禮德，心靈治療師同埋通靈師，你哋都會問呢個水禮德係咪？我就知道你會問嘅，我係拍戲嘅。跟住你哋會講 I don't care 係咪 ？Neither do I don't care also. I don't care if you care. So 我哋今日咧啲通靈師啦嘛，所以你係有過好多經驗啦。但係我今日 of course 我哋時間有限啦，我哋傾唔得咁多嗰啲神怪鬼怪嘅嘢。所以但係我 on the way 嚟嘅時候咧，我忽然諗到，我好想傾關於投胎嘅嘢。因為啦，你做咁多次啦，呢個 podcast 嘅嘢，你經神鬼鬼嘅嘢，你都重複一次嗰個 rewind back 去introduction。其實我之前是一直拍外景，就是比較多那種去探靈的東西。然後其實做室內也是蠻少的，除了我自己一個人在英國的時候。然後今天就很榮幸的能夠請到這位大神資深演員Alvin 過來我的節目來聊一些關於靈性上的問題。你就講你 on the way 過來的時候，你係咯，我忽然間想傾投胎嘅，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好 fascinating 啊。點解咧？因為你其實係衰人嘅話，咁你係咯，I mean whatever it is，你今世唔會好似好自卑咩？原來前世係衰人，都唔 relevant 咗啦。It doesn't matter really because the past is a past。除非嗰個前世係有帶一個 lesson 俾我。如果我知道我前世係咩嘢人，係一種咩嘢嘅存在，又帶一個 life lesson to 呢個今世嘅話 then it's relevant。如果你前世鹹濕，今世唔應該鹹濕嘅話，你可以傻啦！個前世鹹濕，今世仍然鹹濕。哇！死性不改，可能加倍鹹濕添。哦，OK，明白。仲單身嘅各位姊妹兄弟妹。我先講點樣開始啦，因為我舊日拍過一個短劇係關於前世今生嘅。你係扮咩？一個短劇，我係演一個爸爸，係based on真人真事㗎。嚇，真係㗎？based on真人真事發生喺馬來西亞㗎，就係一個唐人妹出世嘅時候，唔知到幾歲，5歲咁樣啊，佢唔知發咩惡夢啦。總之 and then after a while 佢忽然間識講印度話，唔知邊度嚟嘅，跟住佢講先話講我翻屋企，跟住就帶咗今世嘅父母，即係我演佢阿爸啦，就翻去禁崩，佢就翻去禁崩，佢睇到一個印度婆，佢就睇住個印度婆，阿媽咁樣嘅啫冇，佢嗌佢阿媽，我嘅女一個唐人嘅女啊，嗌一個印度婆阿媽，跟住佢就知道成件事之後咧，跟住佢就帶我哋去嗰個，佢就 show 俾我哋睇，佢就喺嗰條河浸死嘅。嚇？但係嗰個禁崩點樣翻去？佢都唔係住禁崩嘅人。佢記得個禁崩喺邊度？哦，即係佢前世住過嘅禁崩。其實呢個係咪有一個著名嘅好似係博士啊？唔知啊，我真係唔記得咗叫咩名。不過呢個可以上 Google search，佢有做過一個好 extensive 嘅 research，就係關於 reincarnation。然之後佢做咗幾百個 case 入邊，係咪有喺印度嗰度做，有幾百個 case，有好多都係咁樣，即係話佢記得佢前世嘅一啲記憶。OK 啦，未必好多人會講我哋亞洲人迷信啦，係咪？平時最唔迷信、最要求科學根據嘅人，美國人喺美國都發生唔少前世今生嘅嘢。有一個 program 係專講呢個。有一個 program 係咪？係啊，就係講啦，喺 Netflix team，喺 Netflix team。So 其實出現 Netflix 之前咧，我已經知道呢個 case 咗㗎，你已經聽講過呢個 case， 就係呢個細路，呢個美國嘅細路，呢個鬼仔喺3歲嘅時候開始日日發惡夢，佢發惡夢話佢喺飛機入邊撞落海，佢發嘅夢越嚟越清晰，佢就更加多 detail 出嚟，就係話原來佢舊版係飛機師喺 Second World War 二戰嘅時候，佢係打日本仔喺珍珠港啊，好似係喺 Pearl Harbor 打日本仔，跟住俾日本仔射中就撞落海死，所以佢日日就發呢個惡夢，跟住佢越嚟越清晰嘅時候，佢漸漸越發越多夢，佢越嚟越多 detail 嘅時候，佢嘅父母都覺得好奇怪，就記低佢所講嘅嘢，跟住呢個3歲幾4歲嘅細路哥咧。佢會記得佢嗰個飛機嘅嗰個 ship carrier 係咩 model 號碼，佢甚至乎好記得佢嗰個飛機係咩名，係咩綽號，佢甚至乎記得
佢舊擺其他嗰啲飛機師嘅名，佢嘅同事嘅名啦 ，basically，and then 甚至乎佢仲記得佢前世住喺邊度。我記得好似有個妹定係即係話 sister。啊，因為佢轉世之後咧，佢兩個阿妹仲喺度。佢轉世之後，佢兩個阿妹係老咗嘅，係老婆婆咗嘅，仲未過身嘅。所以呢個細路咧就翻佢前世嘅屋企。你明唔明？即係佢翻到佢屋企，見到嗰兩個老婆婆講：我係你大佬啊！好似叫 James 我記得。啊，竟然明佢仲記得佢住喺邊度喎，好清清楚楚記得佢阿妹嘅名，呢啲咁嘅嘢咯。OK 啦，呢啲比較聽起嚟比較遠啦，係咪先？跟住正話嘅我所講嘅馬來西亞嘅 case， 嗰個馬來西亞嘅 case 係真係一個 Chinese girl 嘅經歷啊！Chinese girl 嘅經歷，再講近啲啦，我嘅 friend 嘅仔，呢個已經唔係話我嘅朋友嘅朋友嘅朋友講嘅，唔係呢個直頭係我 friend。先講呢個概念啊！因為舊排有個高人同我講過，有啲小朋友咧，某啲小朋友咧，佢會喺3歲至7歲咧係一個好特殊嘅存在。3歲到7歲呢個特殊嘅存在咧，佢又會通天地嘅嘢，佢一種存在。So 通常呢啲嘢咧，正話我哋講過嗰個美國嗰個細路哥咧，佢講佢3歲開始發噩夢啦嘛，但係一到7歲之後咧，佢完全唔記得晒喎。主要原因係因為細路仔3歲至7歲呢個 period 係冇咁多雜念。係啊，因為你 your soul is still pure。soul is still very pure 嗬，某啲佢仲記得前世嘅嘢咯，就係咁樣咯。所以係咪好多人話細路仔會撞鬼啊，要喊驚啊？但係所以細路仔成日話咩？平時嗰啲葬禮嘅時候啊，譬如話係爺爺嘅葬禮係咪？成日都有咁嘅 case 都話，我正話睇到爺爺喺嗰度啊，嗰啲阿哥走咗，冇亂講嘢，冇亂講嘢。唔係的，而且佢係咁樣，係因為我發覺我做咁多 case 啊，細路仔係好容易接觸，但係如果你過咗10歲之後，即係 extend 去 teenagers life and after that adulthood， 你仲好似又繼續呢啲咁嘅 experience， 嗰個先係真真正正所謂嘅 psychic ability， 亦即係通靈嘅能力，就好似我哋呢啲已經係7、80咗，都會有呢啲咁嘅能力。但係通常細路仔由去3歲至 even up to 10 years old， 你會見到係好正常不過。係，唔係因為你係天生，當然我每個人天生係有呢個所謂嘅第三眼派呢一個人，有啲係有啊。呢個但係你後天嘅係需要好多訓練咁樣去即係 develop 呢個咁嘅 ability。除非你好細，你由3歲開始，就好似嗰啲咩尼泊爾、西藏、鐵北那些小媽，他們為什麼要從3歲開始 develop？ 是因為他們那時候是算是很容易吸收東西。They are like a sponge。所以變咗佢哋好容易接觸到。所以好神奇啦嘛。所以美國呢個 case， 你明知一個3歲嘅細路哥點會知關於嗰個飛機嘅綽號，同埋嗰時發生咩事，同埋嗰個 ship carrier 呢啲咁嘅 info 係邊度嚟 ？And then OK 啦，正話想講話我最近嘅 case 就係我 friend 嘅仔。我 friend 嘅仔喺3歲開始，佢有發噩夢。佢發噩夢話佢見到喺火車嗰個火車頭係喺雪地中間嘅火車。入邊好多係着軍裝嘅人，佢講好多人死，所以我就諗軍裝火車死好多人，雪地中間，我諗極點樣諗都好，我都係諗到俄羅斯 Siberia、Russia Siberia。所以 imagine 一個細路同佢 mother 同我個 friend 講，佢睇到火車喺雪地中間。有好多人死，全部着軍裝。好神奇嘅就係佢成日同佢媽都講火車啊火車啊，佢 fascinate with 火車係咪？跟住咁啱我識佢媽都嘅時候，嗰時佢仔啱啱差唔多係搭7歲咗。所以當佢媽都同我傾呢樣嘢嘅時候，我好 fascinate，哇！可能呢個就係佢前世嘅嘢，你嘅仔前世就係俄羅斯人。跟住佢翻去問佢仔嘅時候，佢仔講咩啫冇？我邊度有講過？佢唔記得咗，我完全唔記得佢本身有講過火車呢樣嘢，唔係佢唔記得關於火車，係佢完全唔記得佢自己有講過關於火車嘅。會有咁樣啊，因為佢過咗7歲，佢唔記得咗。同樣地，同嗰個美國嘅嗰個 case 一樣，嗰個揸飛機嗰個細路。其實你細個冇夢見過呢啲咁嘅嘢？我細個經常會夢同樣一個夢喎。你點樣計？你嘅同樣一個夢？唔係啊，我夢好慘嘅，你知冇？其實我好多年之後，我咁細個，我諗我4、5歲開始有呢個夢，之後好多年都會出現，只不過背景可能唔一樣咁樣。之後我先諗到呢個人可能就係我。
我會細個嗰陣時成日夢見自己喺印度，睇唔到自己嘅樣，但係我嗰陣睇唔到自己嘅。但係我感覺上係一個男仔，除非你喺夢入邊睇鏡。我有呢個 beard 咁嘅嘢。哇！然之後我嘅個鞋基本上係冇着，我嘅衫係好破破爛爛嘅喎。但係咪我咁樣行咧，我會見到話左手邊咧有好多啲就嚟死嘅烏蠅褸咁喎。你知印度真係好窮嚇，尤其是我唔知咩年代啊。右邊咧啲牛瘦到咧好似冇得食草啊。哇！跟住之後嗰啲屋咧好爛啊，跟住又唔同年紀嘅人同我講佢哋好慘。跟住我好似無能為力，但係咧嗰條村嗰啲人而家咁窮冇得食噶嘛，所以我喺嗰度行下，但係會有人好似俾我麵包食咁樣樣，但係嗰啲麵包佢自己冇得食嘅喎，即係佢願意俾我咁樣樣。所以呢個印度係咁樣㗎。呢個夢咧，我連續好多年一係就我會夢見自己成日喺好似喜馬拉雅山嗰度咧行山落雪嗰陣時，我唔知喺嗰度做咩，但係我睇自己嘅樣睇唔到樣啊嘛，睇到衫好似係和尚袍。起碼你都仲睇到你嘅鬍鬚。係啊，喺嗰個好似喜馬拉雅山嗰啲尼泊爾咁嘅地方咧，我係着住應該係和尚袍，因為我見到自己着嘅係好似袈裟咁樣樣嘅。所以個話名我一直覺得好奇怪，直至到好多年之後，我先知道原來呢個應該係我前世嘅記憶。前世帶落嚟，跟住你今世就係做翻呢啲夢到而家我仲記得，我已經40幾，係咪？係。你有咁嘅經歷嗎？ So that means 係咪？唔知啦，我聽你咁樣講啦，你可能係舊位係印度嘅 Brahmin 嚟嘅。Brahmin 係咩 ？Brahmin 係印度嘅嗰啲苦修者。修行者。所以其實好多時候而家我發覺，可能係 Brahmin 嚟嘅。我發覺我係咪好似食嘢啊？其實我已經飽咗，有時我會覺得好似自己唔知啊，好似冇得食㗎。我明明飽咗，但係我都要想繼續食，好似覺得係咪我好似要補翻我之前嘅冇得食嘅狀況定係咩？太過苦修咗。之後我個另外一世係喺喜馬拉雅、尼泊爾啲咁嘅國家，但係我都覺得我對佛學比較有緣分啲。So that's why 係咪？我相信一樣嘢嘅。某啲小朋友咧，真係會帶住前世嘅 memory 嚟今世。For example 啦，你點樣解釋一個3、4、5歲，甚至乎6歲啦，彈鋼琴可以大佬啊，嗰啲要學10幾年嘅嘢，嗰啲要學10幾年先至可以去到咁嘅嘢。你3、4、5、6歲你可以搞到 ，it doesn't make sense. That's the only way that it makes sense. 邊度嚟嘅嗰啲記憶 ？Where does it come from? Even 有時睇到啲細路5、6歲喺度玩 bass 啊，嗰啲學好多年嘅嘢，要苦練嘅嘢先至可以去到嘅咁嘅境界嘅嘢，你3、4、5歲已經得。所以係咪 ？How the hell do you freaking explain that? Exactly. 所以 talent is something you can only born with it， 即係你。所以咯，人哋所謂嘅。係淨係可以天生。Exactly， 呢啲咪所謂嘅天分咯。成日人哋講係天分，我覺得呢個係前世帶落嚟嘅 memories 嘅記憶嚟嘅。係。Even 甚至乎啦，前世帶落嚟嘅一個 muscle memory even。It could be muscle memory， 因為你細個睇到鋼琴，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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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叮。已經喺你個細胞入邊咗，所以你換咗意識應該係話。個意識仲喺度。Otherwise how the fuck do you explain that？ 真係㗎，所以你有冇覺得你自己係天生一名演員？你真係由細到大都中意演員我就唔知啦。天生係跳舞啩，我跳舞好勁下㗎。邊度有人講自己勁嘅？唔係佢嘅。做咩有咁嘅人嘅 ？He's a very good performer。但係所以我對前世呢個嘢咁 fascinated。我細個嘅時候，我曾經常發呢個夢，我呢個夢已經冇發咗，所以其實我幾掛住呢個夢嘅。因為嗰個夢好舒服。我細個嘅時候，我每次都夢到同一個夢嘅，就係我會喺一條好直嘅路旁邊係好似沙漠咁樣嘅，冇乜草㗎，冇乜樹木嘅。但係我唔知點解啊，雖然冇乜樹木啊，但我唔覺得悲哀嘅喎，我唔覺得悲哀喎，冇樹木我唔覺得悲哀。雖然沙漠係咪好奇怪嘅就係嗰條直路，嗰條 highway 啦，直路係好多路燈嘅，但係光天化日 daylight。咁知中間點嘅。跟住咧，我喺夢入邊咧，我會跑，我唔知點解，好奇怪。我一跑，咪我嘅手會忽然間，我唔知點解，我 feel 到我嘅手會，我個手咁樣揈嘅啫喎，好奇怪啊！我喺夢入邊係咪？我一揈話俾我真係 feel 到嗰個 draft， 嗰個 wind draft 喺我呢度嘅啫。即係好似有翼喺嗰度。我真係 feel 到有翼嘅，我睇到，
跟住咪我每發一次係咪我就我哋前世係雀仔。我係咯，我越發我就越高，就呼。但係我唔係嗰種發，唔係嘅，我係嗰種。咪老鷹 eagle 先係咁飛㗎嘛？係我呼我因為我起咗高啲咗係咪？跟住我就呼，佢就越飛越高，越飛越高。until 係咪？我好記得嘅，我已經超越咗嗰個電燈柱嘅高度，好開心，好舒服啊，好 peaceful at the same time，such a peaceful feeling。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成日發呢個夢，跟住我大個咗就冇咗。I really miss that dream，so peaceful，so comfortable。你覺得係咩？我10零歲啦嗰陣時，未必係10歲、11歲咁樣咯。我記得我頭一次同你見面有傾過關於啲咁嘅嘢，之後我話你係外星人，你仲記得嗎？係，我仲記得。你真係覺得我係外星人啊？但係呢個地球上好多外星人咧，都係外星人轉過世嘅，即係投胎過㗎。後裔，尤其是好似 Native American。Native American 啊，佢哋嘅祖先好多都係外星人嚟嘅，但係到咗呢代嗰陣時，佢哋已經係 adapt to 呢個 planet。可能係滅種嘅外星人，跟住嚟到地球，通過歲月的洗禮，他們就走了，就是所以是通過淘汰轉世，算係咁樣樣。同埋有一啲靈係冇前世，就係 completely new soul。我唔知係 new soul 咩啊？呢個我信㗎。好多人話 completely new soul 冇轉過世，直接係 from 呢度嚟。但係我唔知佢喺邊度嚟，因為講真，出邊嘅宇宙太大。宇宙太大咗，我根本唔知道佢哋喺邊個宇宙嚟，就係知道可能，我就係知道可能啦。你嗰個星球，另外嗰個星球，雖然咁聽落係好荒誕，但係我覺得你喺另外一個星球嗰陣時咧，應該係一個好享受 freedom 咁樣嘅同埋 peace 嘅嘢。係啊。因為我之前同你講過嘛，就係我所謂嘅發嗰個夢係咪？我真係好希望佢唔係夢。I so hope that it wasn't a dream. I so hope that it actually happened. 但係呢個夢真係好清晰、好實在嘅就係我瞓覺，跟住我忽然間浮咗起上嚟，跟住我開始離開地球。我離開咗地球之後係咪？離開咗呢個太陽系之後咧，我好記得嘅。你係咪又係飛定係飄？飄，我呢次係飄，但係我飄下係咪？我好記得我呢一邊，我呢右邊係一個黑洞，但係喺呢個黑蒙蒙嘅宇宙係咪？我唔知點解係咪？我有一個好緊要 peaceful 嘅感覺 ，feel so peaceful, so safe, so peaceful。然後我就繼續飄係咪？跟住我飄到一個星球，呢個星球咧只有3個顏色，就係白、藍、青。所以我落到呢個星球之後係咪？入邊係有一個 civilization 嘅，有一個文明喺度嘅。跟住入邊嘅生物咧，全部都係好似 jelly 咁樣嘅，透明嘅，冇五官。jelly 嚟嘅，然後我就睇到呢班生物嘅時候咪呢個文明嘅時候咪，跟住有一個細路又係 jelly 咁啊，baby jelly，細隻嘅 jelly 同我傾偈啫冇 ，of course 我哋嘅傾偈係冇語言嘅，我哋係意識溝通嘅，我哋喺度傾偈傾咗好耐嘅啫冇，點我唔記得咗傾咩，跟住傾下，我翻咗嚟，我喺度shit。I'm back， 但係嗰個夢我 feel 到好實在，所以我好希望，我真係好希望嗰個唔係夢，我真係好希望我真係去咗另外一個星球，我嘅靈魂又好啦 whatever， 我真係好希望我真係去咗嗰個地方。咪重點係有好多唔同嘅星球啊！萬一你去到個星球，佢哋有真人嚟嘅咧，我之前有試過去過一啲好似 Vampire City， 哇！每次係咪飛到好辛苦？因為佢哋嗰個 Vampire City 入邊，我眼係 Vampire City， 可能佢哋唔係吸血啦定係點，但係總之我覺得佢哋嘅樣好似 Vampire 啊！每次咧佢哋都飛，佢哋好快咁飛得好快，跟住我每次俾佢追殺咧，喺後邊嗰度一睇，哇咁近咗，喺度真係飛得好緊要辛苦，跟住我慢咧，可能因為我喺另外一個星球嚟，即係地球啦，會有咁嘅感覺噶。我都係翻翻嗰個 Jelly 嘅文明好啦。係咪覺得比較 peaceful 好多嘅？好多 freedom 咁嘅感覺。係啊，而且你咁樣而且個星球好 bright 㗎，又有藍色、藍白青，所以就係投胎轉世呢個嘢，到今時今日我都覺得好 fascinated 嘅。所以但係我呢個星球人，我其實我投胎過幾次啦，但係我
前一世係咩嚟嘅？睇得出我。係咪啊？鹹濕佬啊！鹹濕講笑講笑講笑。我之前好似有睇過你嘅前世，你好似輪迴咗3世啫喎，即係你比較3世啫。3世好少噶啦，其實。唔一定啊，有啲輪迴一世就得咗，你真係你明每一個人嘅，有啲輪迴幾十次、幾百次，可能佢哋有自己要翻嚟呢個地球嘅 purpose，但係3世我覺得係好噶咯喎。未必。但我肯定啊，你前3世都係做 performer 呢啲咁嘅 character， 而且你呢個第4次係咪？你都係男人，我覺得啦，如果你3世都係男人，前面有3世，呢個 this is your fourth。哦，this is my fourth。Yeah, reincarnation。哇！所以我覺得咧，我唔知你仲有幾多歲啊，but after this planet of Earth，你應該翻去自己嘅星球，嗰個好似係呢又好，嗰個 Bud 又好啊。但係我覺得佢係應該同一個星球嘅。我可能會翻去啦。唔係可能係一定會。一定會添啊！有好多時候係咪？即係嗰啲唔同星球嚟嘅種子嗰啲人咧，可以話係佢哋嚟呢度有自己嘅 life purpose。佢哋呢個 objective achieve 咗之後，佢哋就會走㗎啦。所以你會見到好多時候點解有啲人英年早逝啊？但係呢個人係 seems like a perfect man or women， 主要原因係因為學完咗，佢哋要 it's time to go back。有時我真係會覺得 I'm here to have fun，not so much a mission。Experience life 都算係都算係一個 lesson 嚟㗎。Mission。你做 Jelly 啫喎，你嚟做人咁it's different kind of experience。可能我舊版係 Jelly 嚟㗎。我覺得你分分鐘係形容個星球應該係呢啲咁樣嘅屬於自由意識嘅生物吧。所以你信我嗰個夢咧，我喺嗰個星球嗰個感覺係真係好實在㗎，好緊要實在。我到今時今日都仲記得。係咯，即係會有啲咁樣嘅like experience。我講埋最後一個 case 講一講。就係我嘅 ex girlfriend 嘅一個故仔。So 佢就結交咗一個美國男朋友。So 佢就去咗美國同佢男朋友一齊。你知美國幾大㗎啦，係咪？所以嗰陣時，佢美國男朋友帶咗佢嘅一個 woods 一個樹林。呢個樹林嗰度咧，大自然嗰度咧有條橋。嗰時佢哋睇到條橋嗰度咧有個女人企住喺嗰度望去遠處。佢就着住一個19世紀嘅衫，即係美國南北大戰嘅嗰段時期嘅嗰個衫，有 corset 嘅衫，就望向遠處。佢就覺得點解呢個女人着成咁樣企喺個橋嗰度？佢就冇理咯，佢就繼續行嗰條橋。所以佢就行嗰條橋咯。所以佢一行過呢個女人嘅時候，佢就望翻轉頭。佢唔一望翻轉頭，呢個企喺橋嘅女人就望佢。呢個女人一望佢咧，佢就一片空白咗，佢 black out， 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到佢醒翻嚟嘅時候，佢嘅男朋友就同佢講，佢過咗條橋之後，佢就好奇怪，佢就睇住嗰啲劇集啊，睇咗好耐，睇嗰啲手錶啊，睇好耐，覺得現代啲好奇怪，動作好奇怪。跟住就被鬼上身咁啊嘛，所以就咁樣遇到佢嗰個時唔知掙扎咗幾耐之後，就見到一個人，就睇到佢覺得嘅有啲唔妥，就開始同佢坐低傾。嗰個橋嗰個女人係上咗佢身，點解嗰個女人愛上佢身呢？因為嗰個女人同佢講啊，我嘅嗰個 ex 咧，佢前世咧係佢嘅未婚夫。唔係嗰個女人點同你嘅 ex 講？即係佢上完佢想自己喺度自言自語啊？唔係，佢同另外一個人講。另外一個人坐低同佢傾，嗰個人睇到佢唔對路，睇到佢唔對路，你係邊個？點解你要上佢身？所以嗰個女人咧就講，我嗰個 ex 咧，佢前世係呢個女人嘅未婚夫。所以佢就之後原來先知道我嘅 ex 咧，舊擺嗰個年代咧係去咗打仗，南北大戰 American Civil War。喺19世紀嘅時候，南北大戰嗰度已經死咗㗎啦。所以當呢個女人一知道原來佢未婚夫喺戰場上死咗之後，佢就離開咗啦。所以佢就喺嗰個橋度等佢就喺嗰個橋嗰度等佢未婚夫，等佢未婚夫翻嚟。有一日佢翻嚟，真係咁啱遇到啊！你唔係嗰個緣分，美國好緊要大，美國好緊要大，好唔好？尤其是橋呢啲咁嘅嘢，真係點解偏偏喺呢一世，你會去到美國？特別係呢一個州、呢一個省同埋呢一個地點，呢種緣分係真係好神奇啊！你唔覺得嘅咩？所以個前世今生呢樣嘢，我講真 ，seriously is something that we need to seriously consider and open our minds to about。呢個真係我雖然你未聽過咁嘅嘢哦，我覺得係好特別啊！其實外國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所
所謂嘅靈係啊，我喺英國經常會見到咧啲死開幾百年嗰啲靈咧，仲唔捨得走啊？好走啦，都300年咯，喺度等風到咩？但係佢哋會隨着一個時代嘅變遷係咪？佢哋慢慢好似變成有好多嘢都唔記得咗，定係點樣？所以佢哋慣咗喺個活動，佢會做同樣嘅動作，但係佢唔知點解佢係做同樣嘅動作。係嗰個意識，嗰個意識係咁樣嘅。所以好多時候我話見到有光我去咯，見到光係咯係咯。頭先我呢次我今年我去拜山嘅時候，我同我嘅阿姑喺度傾偈，我哋拜山啊嘛，所以我哋就拜我嘅阿爺阿婆、太公太婆，所以我就同我阿姑係 Christian anyway， 阿姑啊，我覺得咧阿爺同阿婆已經唔喺度噶啦，有可能咧。阿爺同阿婆已經投咗胎噶啦，佢哋已經唔喺度噶啦。唔緊要啊，個地咪俾其他靈住啊。係咯。咪當我覺得有咁嘅可能，我絕對有咁嘅可能已經投胎咗。因為我真係有見過好多係咁，即係去到墓地嗰度，其實唔係嗰個嘅同一個靈，但係都算係做一個功德啊！你俾嗰啲冇地方住嘅住。所以阿爺阿嫲唔喺度咗，但係你做俾第二啲。靈都係一個功德嚟嘅，因為你拜山嗰陣時，佢哋都可以食到嘢嘛。係啊，佢哋都吸到嘢。係啊，大家有啖好食，都係一個功德嚟嘅。所以投胎嘅我哋就講到呢度噶啦，啊，因為個時間都到咗，係再傾耐啲，你哋就轉台噶啦。冇，多謝 Alvin Wong 啊，佢同我唔係好熟咧，即係我邀請佢做呢個 podcast 咧，都係頭一次做，咁佢又願意上嚟同我哋大家分享咁多故仔。好，我哋就希望會有下一集。咁我哋下一集見啦，拜。Thank you, Alvin Wong. You should bet on me, like I'm Apple in the 90s. You should bet on me. Gonna wanna get behind me like I'm 23. Before Nike was on Nikes, you should bet on me. You should bet on me, like I'm